大家好，又係我。咁灣區特工隊咧，今集就帶咗一啲特別嘅內容俾大家。今集我哋想講下保健啊。嗱，我自己咧就係住喺後邊呢啲新界嘅3層高村屋嘅。我哋屋企咧就有老人家咧，近排隻腳咧就行得麻麻地。咁而且老人家係住喺3樓嘅，住喺3樓。每次出門咧就好頭痛啦，尤其是老人家咧，其實係要覆診㗎嘛。有時去到覆診嘅時候咧，就真係要屋企人咧就大隻仔咧就係孭老人家落樓先可以上到車去醫院覆診嘅。老人家其實就係需要特別嘅照顧啦。其實大家都唔想老人家係去安老院嘅。都想老人家喺屋企同大家一齊正常生活，開開心心。咁我喺度揾個解決方案，因為其實嗰個問題就只係解決老人家可以正常上落樓梯嘅啫。咁咧最後咧，我哋就揾到一間公司咧，就專做家用嘅升降機嘅，咁好有經驗嘅。咁佢哋有個產品咧就係好似一張凳仔咁嘛，就算喺我哋呢啲村屋咧個咁窄嘅樓梯，佢話70厘米闊嘅樓梯咧都可以裝到嘅，咁而且完全唔會影響嗰個樓宇結構。另外最重要嘅就係價錢啦，因為你喺屋企起一個電動嘅升降機咧，其實以前係富豪先可以做嘅嘢啦，好貴啦。咁我哋了解過呢個價錢其實就係10萬蚊以內嘅事咧。咁所以其實我哋屋企人咧，即係大家夾啲咧，其實都負擔得到嘅。所以咧，我哋都積極考慮緊呢個電動升降機呢一個方案。咁可能亦都去佢哋公司會參觀下。咁今日咧，我哋就嚟到廠家嘅呢個嘅展廳啦。咁就去我就自己去測試一下個專設計俾灣區嘅扶手樓梯用嘅一款升降機咁啊。希望就完整啲咧記錄俾大家知道，譬如屋企如果有啲咁嘅需要，即係原來係唔同嘅環境、唔同嘅可能樓梯嘅結構咧，其實都可能係有解決嘅方案嘅。呢個係雙軌嘅座椅電梯，係曲線嘅。佢展開用咧係好簡單嘅，直接咧就將呢兩個扶手拉開。呢個凳咧就直接拉出嚟得噶啦。一腳踏板咧佢又唔使要你咧彎身嗰種，直接咧呢度咧扶手呢邊有個開關，一撳咧佢自己會打開噶啦。張凳已經開咗啦，綁安全帶啦，咁我而家開車啦。其實咧呢個遙控咧就好簡單嘅啫，咁就係上下同埋停止，咁我撳一下就已經上噶啦。咁大家睇到咧，其實呢個係曲管樓梯嚟嘅，即係彎曲咁上嘅。咁但係就我感覺咧，一路上去咧，其實佢都好穩定嘅。即係唔會話好挫啊、好搖啊咁樣，感覺都係安全嘅。係啦，佢基本上撳咗一下咧，佢就會由起點跟住咧就去到終點啦，上到嚟呢個平台嘅最盡頭，佢就會自動停㗎啦。咁睇下落樓梯個感覺係點喎？咁落樓梯個感覺都幾好，因為其實對於老人家嚟講咧，如果係佢會斜咗咧，或者係會比較快咧，就會驚㗎嘛。嗰個凳係完全一路係水平，而且個速度係好合適嘅，即係撳一下佢就自己操作㗎啦。由我哋啱啱嗰個起點去到呢個終點，咁咧其實當到咗啦，咁就老人家就會除咗安全帶，咁咧就可以踩住個平台咧，就慢慢落地嘅，咁就完成啦成個過程。試完之後咧，其實大家都好滿意，咁就落單啦。之後咧就安排咗師傅過嚟做測量，咁我自己都大開眼界喎。佢哋嘅測量方式咧非常之精準，咁先會準確咁樣量度樓梯嘅弧度同埋角度啦。之後咧就會放好多呢啲測量嘅感應板喺3層樓梯唔同嘅位置。咁最後咧就會採集呢啲數據同埋上傳到去佢哋嘅雲端系統進行掃描。之後咧就會生成一個非常之準確嘅樓梯嘅模型。咁咧呢個方法咧係有助於呢個電動椅嘅路軌咧做出嚟係可以完全配合樓梯嘅弧度同埋角度嘅。咁量度完之後咧，呢一個路軌咧係需要大概1個月嘅時間咧做生產。大家好，咁之前就影咗度尺啦，而家咧就想記錄翻嗰個安裝嘅。咁就今日咧就已經做好啦嗰個成個路軌啊，加埋嗰個升降椅。而家咧今日咧就會裝個
路軌嘅，正式裝落喺個樓梯嗰度。咁聽日咧就會去裝嗰個電動嗰個座椅落個路軌，同埋做一啲調整嘅。呢個路軌就係而家已經就裝咗喺呢個位置啦。咁就師傅話其實已經係做好㗎啦。咁呢個路軌咧係之前就係都有拍低咗咧，就係佢係按住整個樓梯成個上落嗰個斜度啦、弧度啦，咁就係度身訂做嘅，咁所以係啱啱好嘅。係啦，咁師傅已經基本上完成㗎啦，即係嗰個裝嵌而家就做緊一個安埋啲螺絲，咁就聽日可以裝嗰個椅㗎啦。最後終於成功安裝好啦，咁屋企人呢都非常之滿意。以下呢啲呢係呢個產品其他安裝嘅案例，唔同形狀嘅樓梯同埋環境都可以揾到佢哋合適嘅解決方案。今次呢係一個新嘗試嘅，介紹一下呢啲關於保健嘅內容，希望大家會鍾意啦。我哋下集見啦！雖然呢一個呢係我哋自己嘅用家分享，但係呢我哋都同呢間公司攞到一啲粉絲福利嘅。咁透過灣區特工隊介紹呢，係可以獲得2000蚊嘅折扣優惠。如果大家係有呢一方面嘅需求，可以透過我哋嘅 Facebook 專頁、IG 或者 WhatsApp 同我哋聯絡，了解一下㗎。